呢個 Good Afternoon Tea 嘅介紹。咁啊，呢個係超級市場買嘅咩鹹蛋黃味嘅脆餅啊，好貴啊！不過都介紹下啦，佢一包咁樣好骨子嘅包裝得嚇，咁就先啦。鹹蛋味嘅鹹蛋黃味脆餅 ，salty yolk crisp 呢啲細包裝嘅，咁咧佢都數定晒㗎啦，都數定晒有幾多塊喺入邊嘅咁樣。睇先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塊。哇，佢呃稱啊，5塊嘅呢個，呃稱佢，呃稱。咁佢每一包咧，佢一盒裏邊咧，就一袋裏邊一 pack 裏邊咧，就有成我諗24個8、3、24至30包到咯，都冇乜點數過咁樣。咁啊，即係隨時食。咁啊，獨立包裝啦，乾淨衛生啦，同埋即係有時譬如擺定喺個袋啊、背囊啊咁樣出街嘅時候咧，攞嚟嚼下都係好嘅。尤其是咧即係如果譬如有啲人即係佢哋係食冇定時啊，或者係本身個腸胃唔係幾好，又好容易胃痛嗰啲咧，咁如果又要即係有啲嘢填下肚嘅，咁呢啲一包包袋落袋度。咁行到邊就1、2啖咁樣，即係頂住檔先都 OK 嘅。咁當然配埋杯 Earl Grey 啦，紅茶啦，翻沖再翻沖嘅紅茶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入啦。